佢嗰日同我講，我啦！跟住咧，咁我唯有答佢，我得。哇，係替身攻擊喎！應該答佢。唉，但係咧，我覺得第5季個節奏真係好兩極啊！唔知幾時出第6季咧？你講咩話？第7季都就快出咯。係咯，你有冇睇㗎？梗係有睇啦！應該係 Netflix 咧，佢將2季拍埋咗1季。哦，係啊，本身就諗住咁講咯。係第1同第2季本身應該分開拍㗎嘛。係啊，我點會冇睇啊？唔好咁淡啊！唔好咁啊！喂，追咗 post， 咩係冇打打？冇打打喎，冇打打喎，冇打打都唔識，好打極有限喎。咩啊？你冇睇嘅咩？啊，睇咩啊？咩睇咩？JoJo 喎，替身使者喎。哦，JoJo 啊嘛，有聽過下咯，但頭2季太沉啦，追唔落。你咩都唔睇，都難同人討論咯。你咩都唔識，點埋堆啊？你都癲喎！JoJo 雖然未去到好似難到多咁樣，但係都一定要睇嘅喎。？Naruto，哦，係咪嗰個咩火滾長者嗰個？吓？一看沒看清咯，一看沒看二咯。聲多聽聲喎。錯，真係冇睇。屌你老味啊！你咩都唔睇，JoJo又唔睇，火影忍者又唔睇，你乜都唔撚識睇啊！黐撚線，英雄主義啊！咁有主角意識嘅你永遠都唔埋堆嘅喎。咩主角意識啊？咩唔埋堆啊？我冇睇到咪好正常啫嘛。屌你咪見水嚟啊！我可能真係慢咗步，跟唔上你嘅潮流愛好，但係你哋可以提我噶嘛，我可以睇噶嘛。你哋有咩推薦咪同我講咯，你唔講我點睇啊？你哋有睇，你哋叻，但唔代表你哋可以有優越感，可以排擠行仔噶嘛。咁每個人接收嘅資訊都唔同噶啦，咁依家係咪我接收嘅資訊同你哋唔同，你哋就可以屌柒我啊？係咯，我諗佢唔係唔睇啊，佢係未睇啫。等先，等我講咗咁多説話。而家唔係我哋排你，係你排我哋啊！係啊，行，你咩都唔睇，我點幫你講好説話啫？嚇？唔係，大家冷靜啲先，不如我哋俾多次機會行。得㗎啦，佢明㗎啦。我諗呢個群組已經用唔下我啦。如果你執意要排擠異己嘅話，咁我走啦。黐撚線嘅喎，啲黃道番都唔睇，我真係唔識點同佢做朋友啊！係咯，火影忍者喎，阿媽特拉斯應該都要識啦，係嘛？喂，係咧，話說嚟處處邊隻衰楚人褲啊？梗係以他持嗰只啦。等我。Naruto？咧，Sasuke咪攬住 Q 南麻嗰隻衰座咧，傻嗰隻 Q 南麻。係啊！幾驚你冇睇啊！我以為你冇睇添嘛。係火影忍者啊嘛，卡卡西啊嘛。行點啊？佢哋都係講笑啫，我唔覺得似喎。因為群體要有唔同，先有討論同埋進步嘅空間。大家都係想同你開心 share 下啫。其實咧，我都冇睇啊。嗰啲
JoJo 啊、那魯陀嗰啲我都冇乜點睇過㗎，咁你點樣接到佢哋講嘢㗎？睇下解說咯，睇下睇下就接到啦。咁你點解要咁做咧？有陣時有啲嘢咧，你唔使識㗎，大家都只係想揾到一個人覺得同佢哋一樣，唔識咪扮下咯，扮下扮下，就覺得自己好似慢慢融入咗個群體。返去傾偈好冇？不過佢哋話禮拜六咧一齊翻煲《Stranger Things》嘅第5季，你跟唔跟啊？第5季？係啊，第5季啊！你冇睇咩？Friends don't lie。Sorry 啊，恒仔冇睇。唔緊要，一齊睇《Harry Potter》咯。我睇3次，我翻煲咯。你睇過㗎嘛？係嘛？細個生的台有播算唔算啊 Expecto Patronum。Lumos。Avada。我都係一個 father。唔緊要，你冇得陪住，你等我陣。哇！黐撚線嘅條友，佢連怪奇物語同哈利波特都冇睇喎。 Oh my 我真 god！係，哇！我唔識講。佢有冇朋友㗎？其實佢點解同啲 friend 埋堆？其實佢當我哋咩啫？唔係第一集佢有冇 friend 㗎？我真係唔知，我本身想做佢 friend，但係而家傾唔到偈啊，大佬。啊，好激啊！呢家嘢，其實佢點樣同啲人埋堆去同人傾啲咩？係咪真係要同佢講新聞啊？我唔知可以同佢講啲乜嘢咯。紅葉唔知啊。做咩啊？尋秦記啊，你冇睇啊？哦，有天命最高啊嘛，有睇。佢有乜抗議咁？叛義喎，紅葉可以幫到你。你想要啲咩？你想翻去過去定現代？我哋幫佢啦，不如。可唔可以講翻 Harry Potter？可以。全世界準備。